頭8個月咧都係食人奶嘅，咁佢去到8個幾9個月啦，開始就轉食因，咁去食因嘅時候咧，初時都冇乜嘢，跟住去到中段啦，開始有皮膚敏感啊，咁就生好多粒粒，好似油脂咁樣啦。咁我跟住咧就有朋友介紹，咁我就轉咗食雪。咁我因轉食雪嘅時候咧，咁都用咗1個星期時間去將佢 mix 嘅過程去同佢食啦。咁佢初初食雪嘅時候咧都冇乜嘢嘅，都有白淨咗啊，皮膚又好咗嘅。咁但係咧去到中段咧，咁佢個問題就開始出現啦。咁就開始食多咗大人嘢，咁佢咧就變咗有便秘啊。咁佢個便秘嘅情況嚴重到咧係4日先去一次廁所啦。而佢每一次去廁所嘅時候咧，都好似生仔咁樣，喊到癲咗。咁甚至乎咧亦都試過屙到出血啦。咁我做媽媽見到呢個情況咧就好擔心嘅。咁我亦都喺坊間咧揾過好多方法去幫佢睇下幫唔幫到佢，即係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啦。咁佢又俾佢食過益力多啦，yogurt 啦，跟住又甚至乎試過幾隻牌子嘅益生菌，都幫助唔係好大，少少咯。咁直至到今年啦，大概7月左右啦，咁你就介紹咗我食呢隻奶粉啦。咁佢食呢隻奶粉嘅時候咧，係一轉就轉咗過嚟嘅，咁就冇好似之前咁又要用一個時間去用1個星期時間去將佢 mix 啦。咁佢轉咗過嚟咧，佢好快脆嘅腸胃都適應到。咁佢食完2至3日咧，就已經即刻可以去到廁所。而佢每次去廁所咧，都唔會好似之前咁喊到傻咗啦。一坐落去就好快去到。咁佢之前屙啲 poop 咧比較硬身嘅，而佢而家咧屙嘅 poop 咧就軟身咗好多咯。同埋佢食多咗好多嘢。咁佢而家食咗5個月呢隻奶粉啦，咁佢都平均都重咗成4磅嘅。咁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好好，因為之前啲奶粉咧佢都冇乜點重過磅。咁佢而家轉咗過嚟5個月，肥咗4磅。我做媽媽見到就覺得好吸收，同埋對佢身體好健康咯。